多，滴水成河，團結就係力量。請唔好猶豫，獻出你嘅愛心，使更多朋友可以活出豐盛嘅人生。多謝大家。翻到嚟明愛戀萬心嘅現場啦，啲你啲咩表情啊？繼續收睇之外咧，我亦都好希望咧，就係大家可以拎起個電話，打電話嚟我哋嘅捐款熱線1835333，因為你哋嘅捐款咧，絕對可以幫助到好多嘅人。我哋總共咧有68條線，直至到今晚12點鐘。呢個時候咧，我哋有唔係細佬啲胃口係好早啊！食咗冬蟲草之後，係捐出20萬支持明愛嘅。呢個時間，我哋有請咧助理財務總監曹展康先生將呢張支票致送俾我哋嘅永遠顧問李巧和夫人，有請兩位。多謝晒曹生，多謝晒，亦都唔該晒李太，多謝晒嚇。成碗食晒，冇得留俾你嗰啲。有陣時人生嘅際遇好特別㗎，我知道你由細到大都中意音樂啦，但係咧曾經咧就去到新秀決賽添，不過可惜屋企人反對，最後參與。當時係咪真係好失望？其實咧當時仲細嘅，所以如果話俾你聽冇失望咧，其實都係呃你嘅啫。不過後尾諗翻咧，屋企人佢哋嘅意願咧都係非常之啱嘅。因為而家我除咗可以做音樂嘅工作之外咧，仲可以做司儀工作喎。如果唔係我今晚都冇機會可以跟兩位前輩喺呢度學嘢啦。哇！前輩啊，攞嚟啊！其實咧挫折咧，只不過就係我哋生命裏面咧一個小小嘅沙石嘅啫。只要樂觀去面對咧，逆境自強，絕對好開胃啊，細佬！嘅天地。以下個案咧，有位 Peter 咧，佢因為有病嘅關係冇你份啊 B！ 落谷底，最後憑住佢意志重新起身。而且個樣幾冤，黑夜無即刻變綠咁嘅樣。白晝總會到來。哇！食得光光細佬。喺人生嘅旅途上邊，往往都有好多唔如意事情發生，但係佢哋幾時出現，我哋實在估計唔到。3年前，有位事業正處於頂峰嘅點心師傅，諗都冇諗。